Hello，大家好，書神姐又嚟啦。嗱，有冇見到我前邊呢兩個？呢個兩個我哋叫做佢北球人嘅按摩器。咁呢個咧係兩個版本嚟噶。我哋首先介紹呢一隻啦，係咪？咁你睇佢個功能咯，呢個按鍵，呢個開關機嚟噶。你一開落去，佢呢度有着燈噶啦。咁咧你睇個手就喐住噶啦。佢係有手勢嘅喎，一隻手喺度同你按住咁樣。呢個咧個位置咧就係有心動㗎，即係你根據自己嗰個按力啦，你中意邊一動你就調到邊一動咯。咁呢度係個範圍單嚟㗎，佢呢兩個好似手指頭咁樣係咪？呢個咧就好適合長期做辦公室嗰啲坐喺電腦嗰度啲朋友咧，就可以同佢解壓啦。即係有時佢頭好酸啊，呢個肩又好酸啊，就可以試一試，可以幫你按一按咯，就冇咁攰咯。我而家試下俾大家睇下，睇下舒唔舒服先啊！嗱，哦，真係舒服喎，好舒服啊！你如果係好攰咧，你就俾佢按個10分鐘啊，或者你如果方便嘅話，可以一直咁樣掛住，一直喺度俾佢按咁樣。咁樣你做嘢就冇咁攰咯，就舒服啲咯。佢真係有嗰個手感噶，呢個唔錯，我都自己留翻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嗰個白色嘅，白色嘅咧呢個都係呢個款式嚟噶，但係咧佢就係第二個款式啦。呢個手勢呢個位置唔一樣，我都係開一開俾大家睇下佢係益得係點樣噶啊！嗱，哦。都唔錯喎，都係靚喎。呢個位置都同嗰個綠色係一樣噶啦，有3個檔位，同埋呢度都有放埋單。我試一試呢個嘅力度係點樣嘅。差唔多啦，呢個即係如果你拉緊啲咧，佢嗰個手感就更加有力度啲啦。呢個好舒服喎，我都唔想放低佢啦。但係都可以放落嚟俾大家睇下，然後我可以講翻個價錢俾大家聽一聽啦，係咪？如果你長期坐住喺辦公室啦，或者喺成日耷低個頭咧做嘢咧，呢個真係適合，有時可以呢個真係適合做辦公室啲人啦，同埋你成日玩手機又好攰啦，呢度好有時好唔舒服嘅，你真係按一按真係會解壓噶，好舒服噶。咁咧我就講翻啲價錢俾大家，呢度係扣住噶，佢唔使話你一直攞住佢噶。啱先我係一個人，你就扣住就得噶啦，可以伸長啲噶，伸長點嘅呢個位置，可以拉長拉緊啦，係咪？咁咧呢個兩個價錢咧係唔一樣噶。我哋綠色呢隻版本咧佢就貴少少，佢係同某一個款式係一樣嘅，同一個牌子嚟嘅。嗰個平台咧嗰個價錢咧就賣得係貴啲噶。咁我呢個咧係做到同價錢俾大家噶，俾嗰啲朋友係肯定係優惠價錢。咁我哋呢個做到係199，呢個白色咧就168。佢兩隻價錢唔一樣。如果朋友們有嚟到店門咧，你話要邊隻顏色啊，我就攞邊隻顏色俾大家噶啦。但係個力度係差唔多嘅，個款式就差唔多一樣。噔噔噔噔，跟住次咧，我哋又講翻呢隻藍牙喇叭，好係咪個顏色好靚咧？睇下嗰個周邊個配色都好靚下噶。嗱，5顏6色嘅，1、2、3，嗱，佢係 Type C 口嚟噶，前邊呢一個位置，後邊同埋後邊，呢個係底部，呢個係後邊。呢個款式咧係我哋成年嘅特定版嚟噶，係咪？呢個咧係缺貨缺咗好耐噶啦，呢排先至翻貨噶。咁咧佢個顏色都好靚下，淨係一個色噶咋，成年嘅特別版本，佢就係一個顏色噶咋，好似個彩虹色咁樣，係咪？5顏6色噶，係咪好靚啊？
咁我哋講翻佢嗰個功能先啊。呢個功能咧就呢個掣咧就已經係包括咗所有嘢噶啦。咁呢個就係開關鍵，長撳就係開機，長撳就熄機啦。咁呢左右呢兩個咧就咁樣移動嘅，咁樣移動，佢係佢係上下手，上下手。咁你大細聲加撳咧就係大細聲，咁係呢邊而呢邊就係減小聲噶啦。呢個上面就係加大聲噶啦，係呢個位置操作嘅。撳一下就係暫停。咁開機模式開咗咧，呢邊個按鍵咧就係要撳一下，佢有個聲嘟嘟嘟出嚟，就係藍牙模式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朋友話我點解揾唔到嗰個模式嘅？就係要撳呢個位置，佢先至有嗰個藍牙模式出嚟。咁我哋跟住落嚟試下佢個聲係點樣噶嚇，試一試聲啊！我連有藍牙先啊。OK，我哋就聽一陣就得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跟住落嚟再睇翻呢一個 M 字頭嘅第三對，呢個色都好特別噶，係咪？佢咧就有三隻顏色噶，呢個係淺藍色，仲有呢個黑色，同埋一個白色。三隻顏色，白色、黑色同埋嗰個淺藍色。我咧呢兩個色冇擺出來，我就係擺咗呢個色噶咋。咁嗰個色咧同呢個盒牌包裝嘅嗰個顏色係一模一樣噶啦。白色就白色，黑金就黑金噶啦。嗱，睇翻佢啊，俾大家睇下。藍色咧就大家都睇到噶啦。咁我就擺翻呢兩個色俾大家睇下，係咪？跟住我哋睇翻部機先。呢個按鍵咧，佢就唔係喺呢粒掣噶啦，呢個係最新款嘅第三代。咁呢個開關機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咁樣長撳就熄機啦，開機啦。咁呢個位置就要識別嗰個藍牙，你就撳一下，佢嗰個藍牙模式就好快就走出嚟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兩邊都係上下手大細聲咁樣呢度操作嘅。暫停落呢個位置，呢個係變亮。嗱，呢個睇下嗰個配色啦，佢呢個就係單一色噶，係咪？比起呢個顏色咧，即係呢個真係好顯眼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都試一試呢個聲係點樣嘅。我呢個就要揾一下藍牙先，揾個藍牙先，大聲啲。有什麼親吻可以當作笑話？回憶與我不愛說話，偶爾我會想起他，心裏有。咁咧，我哋試咗聲噶啦，我哋跟住落嚟講翻佢兩個嘅價錢。我咧今期嘅活動價錢咧，我兩個同樣嘅價錢俾大家嘅，呢個同呢個一樣價錢，我哋做到大家俾288蚊，就帶走呢兩個呢個款式，呢個就一個色嘅咋，呢個就有3個色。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就到店試試啦，或者微信我又得啊，我可以發資料俾大家嘅。咁大家有冇見到我呢隔籬呢3部平板啊？大家都好熟面口噶啦，係咪？Beamix嘅平板。咁我哋呢段時間咧係做緊一個活動嘅活動期嘅，有送一個1機1碼嗰個軟件俾大家睇嘅，免費嘅，即係
上一期嗰個頻道睇到，而家開始呢個活動有呢個活動㗎。咁我哋呢個活動係短期之內㗎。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就嗱嗱聲過嚟啦。咁如果想睇資料咧，就發資料俾我。咁個價錢咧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。我呢個就唔多講㗎啦。咁我哋跟住下一個產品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呢個，我前面呢一個好靚咧，呢個花嚟㗎，玫瑰花嚟㗎，呢個係永生花喇叭嚟㗎，呢一個真係好靚喎，佢呢度可以開出嚟㗎喎。咁呢個花咧係真花嚟㗎喎，拉近啲睇啦，呢個真係真花嚟㗎。呢度開咧，呢度就係開鍵，可以開啦，佢有聲㗎，可以俾大家聽㗎。好舒服㗎，你喺屋企自己一個人嗰陣時咧，可以享受呢一份好溫馨嗰個喇叭嗰個音樂，係咪？呢個咧，我哋我收暫停先啊。我哋呢個咧送朋友啊，或者送老婆啊，咩等等啊，呢個禮物咧係首選㗎，女仔就多啲啦，係咪？可以送俾女朋友又得噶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花，我哋講一講佢個功能先啦。呢個按鍵咧，呢個就係可以開入邊嗰個燈飾噶，可以開。我而家開住先，即係佢呢個花咧，你一開呢個按鍵咧，佢就會識喐噶啦。咁嗰都咪有埋音樂噶，你都可以連藍牙試下佢個聲係點樣，一樣可以播你手機嗰啲歌嚟噶，係冇問題噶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LED 燈入邊嗰個燈嚟噶，可以自己調中意咯。佢有開同埋可以熄嘅。咁呢個按鍵就係切換模式，你呢兩個同時按咧，佢係可以錄音噶。嗱，呢度有寫字，可以自己錄低啲音啊，表白噶。你想講乜嘢就講乜嘢，就可以錄低呢個喺呢個喇叭入邊。你一開出嚟咧，佢就會有你聽到你想講嗰啲嘢。咁咧，我睇下後邊哦。後邊呢個就可以插卡嘅，插卡又得，充電口呢個位置，呢個係永久嘅，佢呢個花係唔會變色噶，一直係咁紅色噶啦，係真花嚟噶。咁咧，佢仲有一個香包俾大家睇噶，俾大家噶，呢個好香噶，呢個係玫瑰香包嚟噶，嗱，好香噶呢個，係咪？呢個我而家攞出嚟咧，都一陣味好重啊，個好香味噶，個味道真係唔錯噶，好靚下噶。佢咧呢個咧就係佢個包裝嚟噶。嗱，我哋咁樣打開個包裝，個包裝都好有儀式感噶。嗱，你一擺落去咧就咁樣噶啦，同埋有一張紙。嗱，呢個咧。我哋如果你唔識表白嘅話，你可以用翻呢張字，自己讀翻，然後錄喺呢個入邊，就打開出嚟，佢就係讀翻呢一段話嚟噶啦，係咪？咁咧呢個包裝我哋擺落去，睇下有幾靚吓，好有儀式感噶喎。你咁樣擺落去，呢個執喺側邊咁樣擺落去，咁樣食埋。哦，仲有個香包可以擺住入邊嘅，個香包都係擺埋入邊噶。然後咧，佢有個咁樣裝住噶呢個包包，呢個係包喺放喺盒嗰度噶。咁呢個係女，呢個係嗰個盒嗰個包裝嚟嘅，嗰個盒子嚟噶。你咁樣裝埋入邊咧，呢個真係靚噶喎。呢個禮盒啊，係咪？裝俾大家睇下，哇！真係唔錯喎，咁樣係咪好靚啊？我哋呢個而家做緊活動價錢，俾大家嘅價錢係238，係咪好驚喜價咧？呢個價錢200-300就可以帶走佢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下一個產品，跟住咧我哋睇翻呢個大喇叭嗱，拉近啲啦，我哋睇下呢個喇叭係點樣噶？呢個叫咩嘢啊？呢個係我哋金正牌子嘅喇叭嚟噶，我哋呢個新款嚟噶，佢加埋2支咪噶，係咪？
我哋講一講佢個功能先啊。呢度兩個咁大嘅字幕加減，呢個係大細聲，呢個係大聲。咁呢個係開關鍵啦。呢個 EQ 咧就係可以換唔同場景嘅音色嚟嘅。呢個就係暫停。咁呢個 MIC 咧，呢個係嗰個救咪嘅大細聲嚟㗎。呢兩個位置，呢度咧就係救混響嘅大細聲呢個。咁呢個咧係 M 切換咧，即係後邊有個嗱，後邊有呢個功能可以插卡同埋插 USB 都 OK 噶啦。啊，仲有咧呢個可以加個咪噶，可以再另外加1拖2嘅或者1拖4個無線咪啊，同埋呢度係充電口啦，係咪？咁咧呢個 M 切換就係呢個功能咁多噶啦。咁仲有隔離呢一個閃閃嘅係咩嘢？嗰個標誌就係呢個燈嘅範圍燈，佢可以換㗎嗱，可以換㗎，可以換呢個範圍燈㗎，又可以熄咗佢，同埋呢度側邊都有㗎。側邊呢兩個位置就係震膜嚟㗎，係兩個都會。佢如果你播嗰啲勁啲嘅歌咧，佢就會有震㗎，會喐㗎。咁一唔係我哋試一試佢個聲係點樣㗎？我先試一個咪嘅聲係點樣㗎，試一試先。名興頭啊！試一試個聲係點㗎啊！喂，大家好啊！你哋好嘛？開唔開心啊？呢個聲真係唔錯喎！啊，呢度可以 echo 可以調㗎，兩支都係一樣㗎，有兩支咪嚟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試一試佢個聲係點樣㗎啊！我練下藍牙先啊。咁咧，我哋暫停先啦，暫停嗰個聲係點？我哋抽一抽上嚟睇下。呢度可以伸長鏈嘅喎，我咁樣孭起身，好似個書包咁，好舒服嘅喎，真係唔錯喎！呢個又好輕便㗎，唔會重啦。呢個係佢個包裝嚟㗎，個包裝嚟㗎。金正牌子咧，相信大家都係好熟㗎啦。都係有出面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個價錢咧，我哋做到活動價錢俾大家嘅價錢咧，我哋呢隻係399，唔使400蚊就可以帶走佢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呢個係冇帶屏噶，我哋咧仲有另外嘅其他款嘅，呢個可以帶屏幕嘅。嗱，有埋屏幕啊，同埋有埋嗰個咪噶，有幾隻尺寸噶，大細尺寸都唔同。嗱，有呢1、2、3、4個尺寸，咁如果中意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到店試試啦。因為我哋有好多款式，我哋呢度講唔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啲價錢咧，我哋就到店啦，我哋會有俾你驚喜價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可以微信我啦，我可以話你知就得。咁我哋今期嘅條片咧就到呢一度，咁我哋下一次先至見啦，拜拜。